家好，咁又係我 Lily，咁今段 video 就係想同大家介紹翻我嘅生日收穫啦。咁即係尋日係我收穫啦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啲收穫嘅。咁首先就介紹咗呢個先啦，咁呢個就係粒拉板畫嚟嘅，即係你一啲骰子啦咁樣嘅。咁我就抽到咧，就係主角啦，我好開心咯，我係忍唔住拆出嚟嘅。即係以前我買嗰個普利帕拉咧，佢係有香蕉味嘅。咁不過呢個就冇味啦。咁包裝唔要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我抽到嘅卡啦，就呢張嘅，就呢3張。仲有咧我就買咗個抽包嘅聖誕抽包啦。咁就抽到百合香嘅頭飾同埋呢個嘅裙啦。記得好似仲有一張嘅，啱啦，就係呢張。呢張唔係第4彈嘅，放心啦。呢張就同即係喺即係星光樂園機頭嗰度換噶啦。咁我記得仲有一張，唔知去咗邊啦。咁算啦，唔介紹啦。咁咧即係詳細介紹下啦。咁就係我第3張就係即係小葵嘅呢套稀有裙嘅嗰件衫啦。咁就係就係嗰啦。然之後咧，大家係咪見到咧？我呢度咧有個蛋黃哥嘅一個嘅一個嘢咧。咁其實呢啲都唔係關於蛋黃哥嘅，呢啲都係卡紙嚟㗎啦。咁我介紹翻一沓先啦，介紹翻咁多先啦。首先呢款啦，有好多款嘅，不過太多款啦，所以就唔同大家詳細介紹咁啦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買咗一本簿嘅，就係一個 Hello Kitty 簿嘅。咁等陣先啦。就係咁樣嘅。一個 Hello Kitty 簿就好靚嘅，咁裏面就係咁樣啦。上面就係咁，入邊就係咁，好靚咯，咁樣啦。咁其實都有 Melody 嘅，不過我中意 Hello Kitty 多啲啦。咁咧，我嘅生日收穫咧就係咁多啦，因為我都唔買咁多生日收穫嘅。咁今段 video 就咁啦，拜拜。